到底冥想同打坐會唔會撞鬼呢？其實真係好因人而異嘅。咁如果有啲人本身嘅體質真係非常之敏感啦，佢哋無論做乜咧都會撞到鬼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針對冥想同打坐咧，其實我自己冥想咗咁多年以嚟咧，其實我真係一次都冇試過。甚至乎咧，我以前出 trip 啦，去美國啦，我喺泰國啦、新加坡啦，我喺酒店都照做冥想，我都係冇遇過嘅。咁但係點解有啲人冥想真係會遇到呢？咁一嚟係體質問題啦，二嚟咧就係心態嘅問題。咩叫心態嘅問題？即係好可能係有啲人成日都我迎住會撞鬼喎，會撞鬼喎。咁呢啲咪就係吸引力法則咯。你不停咁諗住會有啊嘛，咁佢哋會收到你嘅訊息㗎。喺你睇唔到嘅世界咧，佢哋係會睇到你喺度散發緊一啲乜嘢嘅頻率。如果你嘅頻率就係我好驚佢哋會過嚟，我好驚佢哋會過嚟，咁其實你就係充滿住一個 hello 鬼過嚟揾我啊嘅一個頻率，咁佢哋見到你係一個咁樣嘅狀態，佢哋梗係會過嚟同你 say hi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一個好有堅定嘅意志，你係知道自己唔會撞嘅，你就會好似我咁，無論你去到邊度做冥想，你都唔會有問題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好驚嘅話咧，一嚟你可以揀，你只係喺自己安全嘅地方度做啦，即係喺屋企做啦。二嚟咧，你可以喺你冥想之前先用雪松啊、鼠尾草啊、聖木啊噴 protection 啊，先去淨化咗你嘅空間，保護咗你嘅空間，令到你嘅空間咧充滿咗安全，甚至乎你可以用靈氣，你可以喺你所有牆邊寫晒安卡，咁你咧就可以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去做冥想咧，咁就唔會撞到朋友仔啦。